唔知你有冇留意呢？真係人真係好得意。點樣得意呢？好簡單，人越大越冇記性，成日都唔記得呢啲，唔記得嗰啲。但係又唔係成日都咁冇記性嘅喎。有啲嘢我哋曾經經驗過呢，就算幾十年都好，忽然間你又會諗起曾經發生嘅事，曾經經歷過嘅嘢，一清二楚，連細節你都會記得清清楚楚。你話係咪？你真係天主做我哋真係非常奇妙呢？呢一種咁嘅現象喺剛才我哋聽嘅聖經呢，值得我哋用少少時間一齊去反省，去了解下今日聖經要對我哋所提醒嘅嘢。第一樣嘢就耶穌復活之後，再一次顯示俾門徒。呢次聖經話係第三次，所以門徒係見過主復活嘅主，但係每一次佢哋見到都好似又唔識得，係一件好得意嘅事。伯多祿話：我哋去打魚啦！呢一次打魚嘅經驗，翻去最初第一次耶穌召叫伯多祿，同樣嘅情況，同樣嘅事又再發生。成晚攞魚，乜都攞唔到，空手而回。耶穌問：有冇收穫？有冇魚啊？冇啊，一條都冇。向船嘅右邊撒網，有一撒之後，網都幾乎破，成網都係魚。上一次唔止，仲叫多隻船嚟，兩隻船都裝滿晒。所以若望好清楚呢一個咁嘅記憶，呢件曾經發生嘅事，於是乎就話俾伯多祿知，是主。佢唔係因為見到復活嘅主喺佢前邊，而係呢一件嘅事再次使到佢回憶記得當年主召叫佢哋嘅時候曾經發生嘅嘢。所以喺信仰入邊，有時有一啲經驗，我哋要記住佢，記住佢嘅意思係幫助我哋再一次能夠認得出召叫我哋嘅主，就好似我哋領洗嘅呢個經驗。我諗我哋領咗洗好耐啦，但係我哋有幾多次會諗起我哋領洗嘅時候嗰個光景、嗰種感受，甚至話滿腔熱淚，感動到不得了。咁係咪一次就完了呢？其實唔係㗎，應該終生都要謹記呢個咁緊要嘅經驗。福音第二個經驗就係喺岸上高，耶穌堆咗一堆炭火。記唔記得聖經上一次描寫幾時有一堆炭火啊？冇幾耐之前啫，就係當耶穌被拉咗之後，喺個庭院入邊，伯多祿入咗去。啲人圍住個炭火，佢又企埋喺度。於是乎，第一次個侍女就話：你同佢同黨嘅，你哋一齊嘅。哇！伯多祿拍晒心口話：我唔識佢嘅，我唔識佢嘅。就係呢堆炭火。今日同樣呢一堆嘅炭火，不過今次唔係好似上次嘅光景，今次喺炭火嗰度。係復活嘅主，呢個炭火嘅燃燒要淨化我哋嘅心，使到同樣嘅光景，可能我哋會跌倒犯罪，出賣耶穌。但係復活嘅主用同樣嘅嘢可以改變我哋嘅心靈，但係要有一個條件。嗰個條件就係你要悔改，所以今次嘅炭火上高
所燃燒嘅係有魚有餅。聖經學家話呢個都係象徵咗聖體聖事。所以當佢哋上咗岸之後，耶穌攞起啲餅，攞起啲魚，然後遞俾佢哋。所以呢份係愛嘅私語，呢份係上主再次幫助我哋謹記佢將佢自己交咗俾我哋，願意同我哋嘅結合。第三個經驗就係提醒伯多祿，昔日佢3次對主嘅背叛，今日主3次咁幫佢，使到佢再一次有份悔改嘅心。中文嘅翻譯呢，冇辦法將聖經嘅原文去表達。聖經嘅原文，耶穌問你愛我嗎？呢個愛其實唔係好似中文咁嘅意思一樣。耶穌問緊伯多祿嘅係唔同嘅一個表達。第二個愛，伯多祿答得好輕鬆，主你知道我愛你，因為佢答緊嘅呢個愛就係話係咯，我願意，我想，但係冇任何附帶條件。呢個愛係一個動詞喺聖經入邊，聖經用緊係唔同嘅字去表達緊呢個愛，而呢個愛咧係有一個要求，唔係一句説話，一個問句，你愛唔愛我啊？唔係咁嘅意思，而係要伯多祿清楚記憶翻昔日佢曾經講過嘅説話，就係背叛咗主。今日主再邀請佢，使到佢徹底咁悔改。而呢個愛有不同嘅層次。第一係完全嘅交付，唔再保留任何嘢。第二，愛要犧牲，好似佢一樣，要將自己交出嚟，唔係只係話願意咁簡單。最後尾呢份嘅愛係徹底對主嘅追隨，義無反悔，唔會再好似以前一樣做出呢啲背叛主嘅事。所以伯多祿話：主啊，一切你都知道，你曉得我愛你。請問今日你聽到呢個聖經，聽到耶穌問伯多祿嘅呢句説話，我都相信同樣主對我對你都發出。你話邀請又得，詢問又得，要你表態又得，你愛我嗎？你會有咩答案呢？